大家好啊！我今次嚟到喺深圳龍崗區嘅空氣派，佢話自己有成18萬尺，好多嘢玩，我就同大家睇下係咪真係咁值得嚟玩先。今次我哋就直接喺蓮塘口岸 call 車嚟，30分鐘就到啦，大約30幾蚊人民幣。司機就車咗我哋喺2樓停車場嗰度落車，嗰度都有個入口嘅，周圍呢就見到好多好大嘅家私鋪啦。其實唔係好似呢有一個室內遊樂場喺裏面咁嘅。入到嚟就首先擺啲嘢喺 locker 度啦，佢都有好多 locker 供應，而且呢係要除鞋嘅。咁我哋就將對鞋擺喺個鞋架度，跟住就換自己帶嘅防滑襪啦。我哋一入到嚟就係2樓啦，而高卡嗰啲呢就係1樓嘅。喺2樓第一個見到嘅遊戲呢，就係呢個4人千秋啦，我都推介大家玩嘅，因為都幾刺激。好，我哋去啦，緊張啊！嗱，係咁樣啦，都高㗎。好，嚟啦，準備好啦。佢通知我啫。我的腦袋。都刺激嘅，但係我覺得接受到。一入到嚟第一個感覺呢，就係好似周圍唔係好多職員喺度看守住啲遊戲咁，有少少自助形式咯。但係你又唔係好知點樣入手去玩呢啲遊戲。呢條樓梯行上去呢，就係一個都幾刺激嘅玩意啊！當然呢啲有啲危險性嘅遊戲啦，要做足安全措施嘅呢，就會有啲職員喺側邊睇住嘅。我哋全程咧都着住自己帶嚟嘅防滑襪周圍行嘅，就算包括高卡都係就咁着襪玩。個好處就係咧，你唔使又除鞋又着鞋咯。但係如果你唔記得咗帶襪，喺嗰度可以買到啲防滑鞋，就16蚊人民幣一對，似我哋去水上樂園玩着嗰啲鞋。呢度呢，其中一個賣點就係可以玩到瘋狂的襪卡嘅遊戲啊，係芒果 TV 咧嘅遊戲節目嚟噶。而家開始玩啦，要答問題啦。由於我哋就2個人嚟啦，咁呢個遊戲就要4個人玩嘅。我哋遇到當地2位小朋友呢，就邀請我哋一齊玩啦。其實我一直都有個疑問，究竟佢係問一啲咩類型嘅問題嘅呢？原來呢就係類似啲小學常識嘅問題，例如呢條就關於行星噶啦，跟住呢就問下你關於啲動物嘅。一路玩嘅時候呢，職員就會透過廣播啦，俾啲指示我哋嘅。我哋答完第一輪問題之後呢，職員就會俾一啲任務我哋，就係要企起身啦，去後面個籃度攞隻蛋，跟住呢就運送去另外一個籃嗰度嘅。搞掂咗呢一個任務之後呢，又變翻問答環節。不過今次呢，就要逐個答，輸咗呢，佢就會叫你線落嚟啦。呢個呢啲問題呢都唔係咁容易答啊，反而呢又有啲簡體字啦。喺2樓嘅另外一邊呢，就比較多彈床類啦，同埋要爬高爬低嘅遊戲嘅。唔知係咪因為平日嚟啦，咁所以都有啲遊戲係未有人玩，亦都冇職員喺側邊啦。咁你都係唔係好知點樣入手去玩嘅？我見有網友咧都有講話，如果平日嚟就驚撞到一大班當地學生嚟玩啦。但係其實因為呢度都好多遊戲，所以我又覺得未至於會搞到好多人。而有佢哋喺度嘅好處咧，就可以大家拼團一齊玩啲要多人嘅遊戲。玩到咁上下咧，我哋嗰日就嗌咗美團外賣，喺2樓門口有個位咧可以存放住呢啲外賣㗎喎。跟住我哋就落去1樓嗰度食嘢啦。呢度呢，我覺得個好處就係呢，佢有一個好大嘅位置俾我哋食嘢啦。其實佢都有餐廳嘅，不過我都未睇有啲咩，好似選擇唔係好多。但係最好嘅呢，就係佢俾大家嗌美團啊外賣。如果咧你係買咗全日飛嘅話咧，佢係可以俾你自由出入啦，咁所以你可以出去附近嘅餐廳嗰度食嘢。但係我就覺得選擇唔係好多。今次咧，所以就揀咗外賣啦。我哋食呢個蘭州拉麵都唔錯啊。台面嗰度咧有個 QR code 咧，你可以睇下呢一間餐廳咧，佢係提供咩食物。咁就有啲小食啊、葡撻啊、炸嘢等等啦。其實仲有 pizza 添，啲飲品都幾抵買嘅，仲有啤酒飲。我哋今次買嘅飛呢，就係玩4個鐘，呢一種飛呢，中間係唔可以離場㗎喎。咁佢入嚟嘅時候呢，就要收多50蚊人民幣按金啦。因為其實呢，你4個鐘頭飛同全日飛呢，就係爭50蚊啦。如果你冇超時出閘，你走咗之後按金會自動退翻俾你。呢度仲有得玩 DIY 手工，職員話俾我知係門票包埋嘅。嚟玩之前就唔需要預約。
我覺得1樓係仲多嘢玩㗎，所以如果你好似我咁喺2樓入嚟，記得留翻多啲時間喺1樓玩啊！我哋嗰日呢就玩足4個鐘先走，但係其實仲有好多嘢未玩，所以如果唔趕時間買全日飛就最抵啦，可以慢慢玩。喺跳方格隔離呢就有個類似玩 war game 嘅遊戲，咁都係用 laser 去射對方嘅。就1條命啊，等一下，先帶一帶，等一下你摘了就行。好，你的愛心代表你還是多少條命？呢個遊戲呢大約6分鐘到啦，咁就總共可以8個人玩嘅，4個人一隊，每隊就企一邊。另外呢一層呢都有好多自助嘅遊戲㗎，例如呢啲啦，咁你自己見到有嘢就照爬得噶啦。如果呢唔係好肯定呢，佢都有指示教你點做嘅。行過少少呢，就見到一間房係玩狼人殺嘅，都有啲當地嘅學生呢溜我哋一齊玩啊，因為佢爭幾個人先成團。呢度仲有密室逃脫玩添啊！如果想打下波呢，呢度都有啲選擇嘅，包括有桌球啦，隔籬有個保齡球場，一啲比較新興嘅運動呢都有嘅，例如呢個冰壺啦。過少少呢，就有個玩 pickleball 嘅球場，咁佢有啲拍喺地下嘅，但係我哋嗰日呢，就揾唔到真係 pickleball 嘅波，淨係得個網球，咁所以我哋打住半 paddleball 先啦。而喺 pickleball 場隔離呢，就有個壁球場啦，不過呢，成日都打到天花嗰啲燈嘅。呢度一個重點項目呢，就係玩高卡啦，佢嘅高卡場呢，係室外嘅，咁好彩呢，都有人主持。一開始個職員就會叫你戴翻個頭盔啦。其實呢度好多要戴頭盔啊、帽啊嗰啲遊戲呢，我都唔係好覺佢哋有清潔嘅，不過算係冇乜怪味。我見呢度呢，就大人細路都一齊揸嘅，咁大約就俾你揸3至4個圈啦，速度呢就唔算好快嘅，同埋佢都唔係講解得話太詳細，主要就係話右邊就係油門，左邊就煞掣咁樣。我哋嗰日玩呢，就唔使點排隊啊，如果你中意可以玩多幾次都得。嗰日天氣都算幾好，一路揸車你就可以睇下佢呢度周圍嘅環境。我發覺佢隔籬仲有間 KFC 添。喺呢一層嗰度，除咗有唔少運動項目之外，仲有啲係用 VR 嚟玩嘅遊戲。如果中意刺激嘅朋友，呢度仲有一間6000尺嘅鬼屋。玩之前睇咗個地圖先，睇下邊度最有機會俾人嚇。佢門口就貼咗一啲比較恐怖啊嚇人嘅海報，唔知呢啲係咪裏面嘅場景嚟嘅呢？我諗呢，我就要等到下次有人陪我玩嘅時候呢，先入去挑戰啦。喺呢度對面呢，就有另外一關嘅瘋狂的麥卡可以玩，而喺呢度最篤篤呢，就有一個真正嘅 laser tag。但係佢一定要4個人先可以成團，我哋又係同咗當地嘅小朋友一齊組到入去玩，咁就係3對3，每一鋪都係6分鐘到，裏面呢，其實真係漆黑一片嘅，就咩都睇唔到。玩完 laser tag 之後行返出去呢，見到一個個好似擂台咁樣嘅佈置啦，之後見到有人玩呢，拋圈入個雞頭度都幾搞笑。大約3點零鐘，職員就召集小朋友玩魷魚遊戲，但係我哋嗰陣時都玩咗差唔多4個鐘要走啦。臨走之前記得喺 locker 攞翻啲嘢，同埋要去微信呢個小程式嗰度呢，撳翻退還按金先可以攞翻30蚊人民幣嘅按金。我哋就上翻2樓，諗住喺頭先落車嘅地方 call 翻車走啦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空氣派嘅遊戲呢都幾多元化，同埋都啱我玩嘅。唯一呢就係個裝修呢有少少簡陋，同埋女觀眾要留意啦。佢呢度個洗手間呢就似乎係冇坐廁得踎廁嘅。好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次嘅介紹，我哋下段片再見啦！記得 subscribe 米之油，拜拜。